長、各位老師、各位同學早晨。我係識 C 班嘅杜可賢。我係識 C 班嘅劉達峰。導演啊，今日咧洪 Sir 啱啱都講咗啦，今日好似係情人節喎，咁我哋上嚟做咩㗎？其實頭先梁副校都講咗㗎啦，我哋咧就係、今日嘅 last day。咁不如我哋大家分享俾各位低方嘅同學，睇下我哋咩心情好唔好啊？我同你係中3至中6同一班，咁你對我有咩感覺咧？對你嘅感覺，咁梗係當然好啦，唔係都唔會同你上台講嘢係咪先？但係即係如果講翻咁多年同班嚟講咧，我都覺得好開心嘅，即係我覺得好難得咧，一位同學可以同我同班咗咁耐啦，仲要大家都唔會不幸地咁樣留班，我覺得係好開心咯。其實我都好開心可以同你啦，同埋某幾位同學可以一路一齊同班啦。咁我覺得在座如果即係低方嘅同學咧，如果有一位同學可以同你一路同班咧，你要一路我哋中3嗰時咧係要做一個抉擇。係啊，因為我哋由中3升中4嘅時候咧，就要揀科啦。通常揀科嗰陣時，你都會睇下自己邊科高分就揀邊科。其實我覺得即係呢樣係雖然係培之一嘅考慮啦，但係我覺得興趣都好重要嘅。即係如果你讀一科你自己唔中意嘅話咧，你會好辛苦咁對住3年之後又攞唔到好成績，我覺得呢個好痛苦嘅咯。同埋你中3咧，其實係你，我覺得啦係你最後一年可以即係可以嘻嘻哈哈啊，可以去玩下嘅日子啦。因為到你中4咧，你就要面臨呢個 DSE 嘅壓力。咁我覺得你哋而家仲讀緊中3，可以好好珍惜呢個可以玩啊、可以 hea 嘅日子。因為去到中4咧，你嘅功課又多咗啦，啲題目又深咗啦，咁你要有好多時間去準備。咁好似我哋兩個咁啦，其實我哋去到中4咧，都知係死期到㗎啦，因為咧，我哋去到中4都仲係 hea 啊玩啊，去到中5都就係咁喎，但係去到中6咧就知道就嚟死啦，因為咧我哋係冇時間去温書嘅。咁如果你哋想好好準備呢個 DSE，好好想入大學咧，我覺得你哋係中4開始揀好你嘅科，讀好你嘅 X 同埋你嘅其他科啦，咁先會有足夠嘅能力去入大學嘅。同埋講到學業方面啦，因為我哋而家都知道自己大限將至啦，所以咧我就好想多謝啲老師啦，一直都好幫助我哋啦，無論功課上啊，其他人大家個人發展上面都俾咗好多意見我哋啦，都唔會話嫌我哋煩啊，咁好早走咁樣，所以我都好多謝各位老師嘅幫助。有冇話邊位老師啊？咁梗係我哋2位班主任啦，幫咗你3年，跟住又幫我哋升學，又幫我哋啦，跟住其他活動又幫我哋搞埋，我覺得係非常多謝2位班主任。咁我都不忘擦下鞋啦。咁呢度有教我老師啊，有 D Chan 啦，Mr. Lam 啦，同埋 Mr. Lam 呢個 Mr. Lam。咁我都想多謝佢哋3年嚟嘅教導啦。咁最尾啦，我希望中6嘅同學可以喺呢個 DSE 度考好自己嘅成績啦，唔好令自己後悔。同埋我覺得即使入唔到大學都好啦，揾到自己目標係好重要嘅。如果入唔到大學未，即係讀下其他嘅其他學位啊，咁其實都冇乜所謂。即係只要你揾到自己目標，我覺得自己個生活都會開心好多。咁我覺得人生係要有一個目標去奮發前進啦。如果你讀唔到大學咧，你可以揾其他嘅出路去揾翻自己嘅興趣。咁我哋兩個今日最尾咧就想多謝翻全部教過我哋2個老師啦，同埋一齊上過堂嘅同學啦。咁祝大家低方嘅就奮發向前，努力讀書。咁高方嘅咧，即係中6嘅咧，就珍惜埋今日，好好去準備自己。